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翻嚟收听我嘅频道，我系云中龙啊。好啦，见到你只思路啊，咁啊，今日我哋会打超二十克，咁啊唔多讲噶啦，咁啊呢只先拣队友，队友睇先，始终冇咩好嘅队友啊。其实最好咧就用黄金菲利亚好啲嘅。咁如果既然冇黃金飛力咧，我哋要加氣力啦，就應該用吳範會好啲。好，呢隊就係我隊伍氣絕隊，即管試下得唔得？如果有黃金飛力咧，或者機械飛力前後飛力加六咧，咁就勝算都有六成噶啦。咁而家唔知得唔得啦，試下先。嗱，主要要嗰個重點就係要。不斷地氣絕，只要氣絕到佢咧，咁你就都基本上都冇問題噶啦。儲氣儲得好差，今次升得個金屬飛利，唔理啦，照自由。阿哥，咁呢只撲街超級高攻啦！先咁樣，煙出吳範龜幫打埋先，然後咧思路自由下去。呢度空一空，吳範龜波氣功。嗱，吳範主力咧係進攻嘅，其實加氣加進攻。六萬二，萬四，我個裝置同我回覆一翻嚟就。咁咧就會咁樣啦，咁咧就先會咁樣，然後咧咁樣，好啦，出招睇下氣唔氣絕到佢啦，氣絕咯，莊子。對準佢，射去，發明家，超呢個氣絕，呢個高氣絕啫。如果藍將軍係超高氣絕，更加好嘅嗰個，中唔中？哎呀，唔中佢就用必殺技啦。唔中佢就嚟啦，咁嚟咧，咁就大 Q 鑊啦，睇下先，咁樣拆開咯，有鬼計咩？咁唯有咁樣，要用思路擋佢噶啦。咁咧，用國王加一，咁啊，你招龜波去攻咧。如果唔係黑屬性嘅話咧，都有35000嘅。咁啊，呢 time 我嗰個冇任何係抵擋佢嘅攻擊嘅防御嘅黑牌啦，變咗就硬食嘅啦。好，篤一篤你先。嗱，我呢招好似可以減攻嘅，我記得係咪減攻？我印象冇記錯，好似減攻可以嘅。唔好理啦，只有吳範龜波氣功。呢個倒出龜波氣功，嚟咯！36000左右啦。
34,000，哇，顶呢个肺啊！两个打埋嚟，咁啊必然咁样噶啦，冇谂啦。咁啊，咁样啦，啊，落得出下招啦。好啦，咁咧用先斗啦，要，因为挡唔住嘅，如果唔系。咁然後呢又再試下氣絕佢啦。嗱，我有兩隻氣絕嘅，一隻就係呢隻類似悟空嘅物體啦，另一隻就裝置啦。4800，阿樂都係防守，連續擋兩個，擋住9100，俾下面啦，兩個氣絕你都唔中，中呢個，中。咁氣絕 ，yes， 氣絕咗啦。咁氣絕咗，我咁我就唔掠佢啦。而家咁氣絕咗咧，咁而家我哋繼續照。咁而家咧，我諗下先，我哋要分佈下先。下一 term 咧有16號，有阿樂，咁啊冇氣絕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哋要唔犯呢 turn 都照打佢噶啦，會。睇下先，我会咁样，咁啊，飞你出必杀技，跟住咧，246，睇下先，装置出 D 弯出唔到必杀技喎，咁啊冇办法啦。留翻先，飞嚟，督你，督，33,000，嗱系 total 有1,600,000啊，招，哇，三只添。咁呢就一定咁樣擋㗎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咁呢度會擋兩隻先，咁剩返嗰隻咁擋。咁呢就我睇下點先。16號。然之後就阿樂。我睇下先，我驚佢真係會做奸，我會用炎黃再擋一擋先，因為三隻打埋嚟，飛同小康。跟住呢，好咁樣留返啲豬。阿樂唔係呢個16號地獄閃光。15,000。哦，呢下靓啊！好彩加咗牛魔王，再加十号，即系防100%。咁啊，呢招就我唔劣你啦，防到得个36啫。如果加埋牛魔王，仲16號挡，挡住一招喎，顶住。啊！呢 turn 又要再打啦，咁就一定系要连环两个嘅必杀技，令到佢气绝先掂啦。咁咧，先出第一个装置，然后呢度会留翻俾吴凡，好唔好咧？留唔留咧？吴凡一 turn 就嚟咯。唔好諗啦，咁樣出要氣絕，一定要令佢氣絕，跟住將呢度燒走曬去，剩翻堆速縮性豬，就留俾吳凡出必殺技，雙重氣絕，氣絕槍，氣絕咯！嗱，打呢版真係要用氣絕，唔係講笑。
好，氣絕咗，咁掂啦。呢個都唔氣絕，唔氣絕都可以有可觀嘅攻擊力嘅呢招。boom 萬六，再嚟篤一篤你，咁氣絕我下一 turn 又偷咗啦，咁我又可以唔使理佢啦。boom 好啦，咁佢而家打我話知佢啦，我氣絕咗啊嘛，咁我梗係唔睬你啦。咁呢度咧，我睇下先，我會諗辦法出唔犯嘅必殺技嘅啦。咁呢度出地獄閃光，然後呢度我哋下 turn 咧就又係嗰度啦。咁啊，莊子嗰啲又嚟啦，我燒走呢度，跟住燒呢一堆。吳凡就可以出到必殺技，連環三個必殺技打埋先。地獄閃光 ，boom！ 狼牙風風拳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好啦，殺著你啦，吳凡！超級威波氣功，咁咧佢就會發動必殺技，即係回血。咁咧喺呢度咧就要令佢氣絕，要喺嗰隻之前用氣絕。咁咧而家我睇下先。咁樣好啊，二係咁樣先。爭嘢，爭嘢就用國王啊！好，咁呢度就四粒，啱啱好，連環氣絕，跟住。C 路都出必殺技，哇！仆街出必殺技添佢，咁呢招打埋嚟三萬幾喎，會死喎！大鍋，哇！三萬八，氣絕啦！要氣絕啊，喂，大佬，唔氣絕我會死啊！氣絕，中啦，俾面啊，中唔中？唔中。莊子靠你啦，氣絕，氣絕槍，連環氣絕，氣絕啦！啊，大鑊啦！咦，氣絕咗喎，啊，好險啊，氣絕咗，哇，頭先真係危險啊！好彩莊子個招令到佢氣絕咗，啊，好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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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好險，頭先真係好險。嗱，咁佢氣絕咗，我又唔使理佢啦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又要再分配下啦。下一 term 咧就唔犯兩隻氣絕又嚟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可以先用，我諗下先。我唔想用必殺技打佢喎，如果用必殺技，咁咪嘥咗，會唔會嘥咧？我想用留翻吳凡打，好，我留，因為咧我想用吳凡去使用超級必殺技，係啦，我要用留翻吳凡，我唔可以用呢、這個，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嘥噶啦，一二三四。四個咁啊，燒走啲紅色先，咁啊唔好出必殺技，留翻下一 turn， 咁啊氣絕咗啦，咁唔使理佢啦，吔屎啦！好。
然後嚟啦，咁咧呢 term 睇下咩咩警棍先，咁樣咁啊有理冇理啦，先用悟飯1、2、4、6、8、10 ，OK 掂，即係出啦，悟飯就出超必殺技噶啦。咁咧佢呢 term 咧佢唔會打我嘅，因為佢要回血。咁咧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庄子个招高高命中率啲喎，好，我用庄子再，然后呢度都再用，我睇下先，佢会回复，我谂我要用仙豆先，反正都系啦，我睇下做几多咩，仲有牛魔王同天敌，好，咁我另外一招都出埋呢、這个。好，超級必殺技，好 perfect， 今日自由佢，嗱，如果我氣絕唔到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回11000嘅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最好就氣絕到啦，如果唔係就麻煩。佢最麻煩就係不斷咁樣回血呢只仆街，所以就睇下啦，連環兩個氣絕，先打下去先。35000啫喎，超級必殺技都係氣絕，超級氣絕槍，中啦，快啲中，中唔中？唔中，再嚟呢招中啦啩，起住打你一啲，连续两个得唔得？哎呀，唔得啊，回打去回翻11000啊！佢又回，咁咧我要减少佢效果先得。如果咁搞法唔掂啊，嗱呢就会回血噶啦，咁我唔理佢啦。如果咁。我會先咁樣打佢，既然佢都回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即係咁樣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跟住咧呢度1、2、3、4，好呢度咁樣，我會用16号去擋噶啦，因為佢嗰只咧。佢回血咧，咁就唔會進攻嘅，反而後邊嗰只就會，所以要用16号擋呢後邊嗰只。又回11000，唔緊要啦，回未回咯，再扣翻你嘅，慢慢同你磨。我嘅命。好翻晒，地獄閃光，擋住，好啦，咁咧呢度咧要咁樣。然後呢悟飯咁樣，然後莊子搏佢氣絕，擋住阿樂，唔可能用悟飯擋㗎啦，因為佢悟飯擋會重傷嘅，咁所以一定係用返啲知屬性嘅去擋佢。无敌气绝枪，接招，食唔食？气绝咗 ，yes， 咁啊气绝咗啦，咁啊唔使理佢啦，呢下发动唔到噶啦。咁咧呢度咧我就会为下一 turn 而做准备啦。
咁睇下先，下 term 就啊16号嗰啲嚟啦。咁咧我就要即系呢 turn 打得几多得几多。OK， 咁啊自由啦，冇理佢啦，齐齐之后啊，下 turn 唔翻嚟啦。咁下 turn 可以留翻呢啲俾佢。咁啊烧晒呢堆先啦。跟住就烧埋呢两粒，连环三个必杀技，可唔可以气绝再气绝再气绝 ？Boom！ 鬼波气功 ，Boom！飞你，毒死你！好啦，咁啊，佢会用嗰招啦，咁我就会用云对云去对付佢啦。我唔可以俾佢回血，咦？咁变咗我就用唔到咩喎？咁但系我冇可能要俾佢回血噶，我一定用云对云啦。云对云，然后烧晒呢堆，再烧呢堆，自由啊，俾你回啊，但系减少流，好减少得，本来想而家个22500。如果剛才我不用雲對雲的效果，那它就回很多了，回成110000，我當然不會讓它這樣回，所以我就放棄了吳凡的一個超必殺技對付它了。狼牙風風拳，斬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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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了，又是氣絕的時候了。如果我氣絕不到它，它就會回血，所以呢又要看看了。先來莊子先，不要理那麼多，這裡回我不可以讓它回血的，開跟著就這裡天敵，如果回唔到血就俾佢打瓜嘅，连环气绝，搏你连环气绝，嗱庄子气绝，真系要搏气气绝，冇办法，如果唔系咧好麻烦，如果有蓝将军就更加好。哦，大镬咯，呢次死啦，呢次大镬咯，呢次，诶，庄子得咗，搞掂，庄子个气绝你仲高过呢只喎，咁你气绝咗我又唔劣你啦。好，继续打。哦，我唔惊你啊！而家好啦，有云对云，我唔使理啦，云对云都唔掠啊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求其烧一烧啲嘢先，跟住就烧呢一堆，然后咧就烧咗呢堆，就笃一笃佢先。打，去撞，非利督，非利之首者死啦！哦，160，好啦，咁佢又要，佢又想出招啦。咁由於咧，我唔可以俾佢再出，咁咧我又要用啦，又要用莊子氣絕，然後你都出氣絕，連環氣絕，跟住咧吳凡就嚼佢，好啦，莊子再嚟氣絕槍，接招啊，快啲氣絕啊！中
又棄絕咗啦。我而家好啦，就係咁樣打啦，慢慢打就磨死佢噶啦。再出，哦，剩翻檔血，唔係 gel， 俾你回。好啦，跟住又到我哋啦，佢又，咁下一 turn 系咩？好啦，咁跟住咧呢度咧，我哋要为下一 turn 准备，所以咧先睇下先，烧紧只猪先，咁样，再咁样 ，OK 呢度 ready 啦，咁啊烧完呢度五粒。呢度可以燒一燒佢，打打，慢慢磨乾你啲血。嗱，呢次仆街啦，咁佢喺嗰度咧，咁就即系我要搏阿莊子棄住到啦，阿莊子棄住佢。跟住就將呢度呢堆燒走曬。嗱，如果莊子要棄絕唔到佢咧，咁咧就麻煩啦，佢就回110,000。莊子，你嘅棄絕率咁高，中啊，中唔中？又中，搞掂啦！嗱，只係時間問題啫，咁就佢好快玩完噶啦。咁我哋就飛一飛啦。咁啊，差唔多死嘅時候，我哋就睇佢點死啦。轉頭翻嚟見，好啦，翻嚟啦，咁啊，經過一番苦節之後咧，佢都差唔多要玩完啦。咁咧，佢同血咧，突然間有一個必殺技嘅字樣走咗出嚟，我唔知咩意思，但系就我出必殺技，反而而家係咁啊，五番終極必殺技啦，如你所願，打埋你啊！跟住就三個必殺技打落去啦。嗱，呢個應該係佢係好想回復嘅啦，大回復添仲係，但就用唔到啦，食屎啊！啵，玩完啦，仲有兩招你仲唔死？死啦！啵，仲唔死？地獄死光！死啦！嘣，关唔关？哎呀，仲争残血喎、啊、佢。哇，系佢两个打埋嚟，我会瓜老衬噶喎。嗱，我佢唔出必杀技，佢应该系想出必杀技噶啦。我要出呢招噶啦，牛魔王挡抵挡啦，唔好理咁多啦。咁跟住咧，睇下先。找隻最高攻消耗黨啦，嗱佢一隻打萬幾二，喂，我唔理你噶啦，而家最後一招，搞掂，除非佢呢一嘢打死我思路啦，哦好啦，咁你打我唔死你死啦，早唞啊，死啦！boom 早头，咁啊灵石通关啦，好搞掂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睇翻下我呢队队伍啦，究竟我系点样砌呢？嗱，咁呢队就系我所用嘅队伍，咁就以机械飞利加气力三啦。咁机械飞利好处咧，气力三之余咧，佢就仲有个隐藏技能，就系可以当气力七嘅时候，就攻击力加多32%。咁变相就系一个高攻嘅，有高攻又可以做一个非常之好嘅 leader 啦。咁同埋最好咧，就係佢可以同思路有一招叫做加氣力二啊！咁變咗咧，
咁可以同思路有一个合体嘅 link up skill。我就揀思路做主力啦，主力进攻啦，咁啊，因为佢有防御力攻击力加 25%， 但个杀著唔喺呢度，杀著喺中间呢两只，第一只就系呢只类似悟空嘅物体，佢嗰个必杀嘅系高气绝率啊，即系话中咗呢招之后咧，咁佢气绝嘅率其实系比一般嘅高。咁而隐藏技能其实佢系当 HP 去到 50% 以上嘅时候咧，咁全队员加气力二，变咗亦可以做一个辅助嘅攻击。咁庄子啦。庄子就系、是、都系一招高气绝力枪啦，咁同埋亦可以做一个回复啦，当佢出嘅时候就会加1500，变咗可以同两个之间有个互助嗰啲叫咩啊？帮到呢一只去加血咯，咁啊当加到 50% 嘅时候又加气力二，下边嗰两只啦就纯粹防守啦，16号啦。16号就如果真系冇办法要防嘅时候，就靠16号防啦。因为系属性伤害之余，再减多 50% 攻，减多 50% 嘅伤害力。咁变相如果佢35000嘅必杀技属性伤害嘅话，再减多 50% 即系15000，再打埋恶魔王落去，其实系非常之高防。咁阿洛啦，都系一张防御嘅甲牌啦，减 30% 啦。咁同埋呢两张加埋咧，系有云对云嘅效果啦，可以减少佢哋再生啦。减少再生，头先如果冇阻止佢再生嘅话就110000，如果用对云嘅话系只系可以回复到2500嘅啫，只思路。我觉得庄子个气绝都仲高过呢只悟空，呢只唔系类似悟空嘅角色。系啦，就系、是、咁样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呢条片就咁多啦，咁俾大家做一个参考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嘅话，俾个 like 我。最重要就是订阅我，咁下次翻嚟我哋再打龙珠新嘅关卡，咁啊记得密切留意我个频道啦，咁啊多谢晒大家收睇，再见啦，拜拜。